哥哥，今日去邊度啊？我哋去釣魚。咁多魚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咧搭將軍澳 A 出口。呢度係香港定九龍啊？呢度將軍澳梗係九龍啦，老細。香港定係香港中國啊？呢度？我呢度各啦，總之嗱，我哋搭103M 小巴，我哋一行過去搭，行得阿美吉。去打疫苗啊！打疫苗，冇得賠喎，打唔打啊？唔好亂講嘢喎，出街喎。你喎。有風圖啊嘛，風圖。你喎。好，我哋一行。同Sir去行山啊！咁啊，冇太陽，舒服。唔緊要啊，肥仔帶路，佢可以擋嗰啲風雨啊。今日有風有雨都唔驚，我哋繼續行。唔係想去大東山咁。跟住有個艇，阿美吉睇張地圖先。我哋嘅領隊阿美吉帶頭。我哋嘅領隊Sir， 我都寫咗地圖先。泰國領隊定咩領隊啊，老細？胡慧中啊。胡慧聰啊！哇，睇幾犀利！好啦，我哋上去睇呢個地圖先。嗱，我哋呢度行，行到幾多單車，跟住咧呢度咧，跟住落去廟仔燈，跟住上翻去釣魚翁。係啦。咁你可以落翻嚟，喺呢度落翻嚟呢度都得。兩塊田，去翻兩塊田又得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去到呢個布大澳又得。去跟住澳門又得。跟住去揾下大塊田又得。係啦。好，得咗。好。我哋阿美吉哥哥開始帶路啦。佢今日好勇，啊！佢着條短褲啊！好車啊！嗱，大家唔好俾佢個臀部吸引啊！我哋唔好睇佢臀部，我繼續望，唔好亂摸臀部，太誘惑性啦！繼續上嚇，睇下點樣上法先。唔記得除口罩，我都除咗口罩先。大家睇下路邊好多溪錢啊！即係呢條路上高好多嘢啊！一路行一路上，咦，真係〜不論山人市人都喺呢度。夜晚陰風陣陣啊，好驚啊！大廟繼續行。哇！望見到大鑊，咁鬼斜嘅。好，唔該晒。幾經辛苦，行下條大斜路。終於到山頂。終於到半頂未山頂，邊有咁快啫？順利到達釣魚翁啊！登頂成功。已經成身汗啦，開始行咗少少，已經好滾啦。不過今日勝在大風，你睇天氣。哇！天陰陰啊！呢條路，大家睇下啲古道，呢條最舒服。係啊，冇乜難度。挑戰蚺蛇尖成功，今次。鳳凰徑又行咗。蚺蛇尖咪行咗。蚺蛇尖你行啫，我唔行啊！呢啲行唔到喎。有邊度啊？我啊。有老虎頭行咗，老虎頭又行咗，大頭龍脊又行咗，龍脊又行咗，仲有咧？冇咩？冇啊！大墩未行係嘛？大墩未行。我哋下次行大墩。大攞啊行。大攞，你個攞後邊你影翻你就大攞先頭見到啦。光陰風凄冷寒，如更深霧更寒。大家而家係朝早時間10點35分。唔係夜晚嚇，好似閃耀發光，睇見河山心慌慌。係啊，行到條分叉路，我哋分唔分叉啊？繼續去啊！最中意睇嘅 YouTuber 嚟㗎，
阿大鼻啊、阿 David 啊，我都中意睇啊。去大廟喎。係啊，大廟啊。啊，嚟到我哋有分岔路啦。分岔路。係咪分岔路喺度？唔係咩？嚟一條路。我哋要行嚟到條分岔路咧，我哋去呢個廟仔墩上。廟仔墩嗰度上，而家去到分岔路咧就越野單車路。咁咧，跟住睇下背背嗰條路咧，就話行呢邊郊遊徑上啦。喂，其實都一樣嘅啫，係咪咧？唔係。呢邊去咗，呢邊去咗邊度啊？呢度都係，但係兜路。呢度一個弧形。喂，呢度啊。我知啊，咁我哋行。我哋行左手邊咯。我哋兜弧形啊，定係直上？直行啦。直行好，咁我哋直行繼續。但係望見都幾驚，咁鬼高。望見你一生都不會忘，更加上這道牆。我見到前面有兩個人喺行緊啦。即係冇支行山杖，你真係唔好行啊！我哋啲年紀真係好辛苦啊！後生仔女都唔好唔帶啊！兩條路喎，一條呢度，一條呢度，行邊條啊？行直路。直路。好，繼續。唉，講唔係要你認我，你識董輝。大家知唔知邊個叫董輝啊？董生啊，識。董生你已經撲咗街啦，撲兩次啦已經。撲街董生。董輝就係呢個聰明笨伯嗰套卡通片。我係講起都有40幾50年前嘅嘢嚟。成講翻啲。嗰陣時我就係 BB 仔啊。唔答你好似我有代溝，答你或者我認老。喂，呢度好啲喎，呢度個風景靚啲喎。哇！呢度靚好多，大家望喺度。整個拍片喺呢度可以。咦？點成日落雨啊？係咯，同你行咗第一次就落雨啊！今日又落雨啊！真係，唉，微雨啊嘛。貴人行山就多風雨。呢度有個分叉牌喎。直行啊！直行啊！呢個唔係啊，呢個去邊度啊？呢個。上陽山。上陽山，你咦啱你喎，可以揾到黃重陽喎。越野單車徑啊，老細，呢度上陽山啊 ，Mountain Bike Trail 啊。上咗上陽山睇下。識繁體字，唔識簡體字嘅。識睇殘體字嗰啲真係好殘。Sorry 啊。或者另外日本字係識睇，殘體字唔識睇。日本字係識睇，馬拉字都識睇。泰文字咧？泰文字就撩兩撩，唔知咩嚟。好似心電圖咁樣，咁見到。嚇？緬甸嗰啲好鬼靚喎，緬甸嗰度咪同泰文一樣嘅咧？唔係啊，圓咕碌嘅緬甸嗰啲。圓咕碌嘅咩？唉，緬甸嗰啲好似緬甸啲人而家作戰緊咧，就冇辦法，奮力作戰中。點樣拍㗎啦？我真係屯門公園，呢個寶林公園、佐敦谷公園、藍田公園都近。藍田公園近近地都得。因為時間啱喎。朝早時間、黃昏時間喎。Hi 啊 ，Candy 啊嘛。係啦，揾啲大媽，揾啲大媽跳啲辣身舞，當堂上晒 YouTube， 當場上晒 FB， 到時你去晒 MV， 到時你拍段片，跟住又可以話我 YouTuber 俾個金牌我啊嘛。另類 YouTuber。係啊。專門去做鹹濕把虎。唔係廢老 YouTuber 啊嘛。廢老 YouTuber 就要跳辣身舞係嘛？仲要去青衣公園係嘛？咩歌嚟㗎？未聽過喎。去呢個大阪，去呢個南山，你睇到啲幾多竹，咩又當南山係嘛？啲 YouTuber 好多講話啊！你嚟咗日本邊度咁，又去咗台灣邊度咁。台灣成日都講話，我哋去唔到，我哋上咗去。我想食嘢啫，但係食唔到台灣嘢字啫，而家。有啊，台灣牛肉咩啊？滷肉飯啊！我食呢個木虱魚湯喎，木虱魚麵喎，想食。虱目魚啊！虱目魚啊，唔係木虱，成日掛住木虱。虱你啊，定頭木虱啊！喂，呢度有分叉路喎，直行，唔係上。地圖指示。咦？啊，前面大批士林喎。下陽山。有排先到廟仔墩。廟仔墩仲未到咩？仲喺個下陽嗰度啊？喂，陽咗好耐咯喎，老細。
咦？點解突然間有個人講英文嚇到我？我唔識英文嘅喎。喂，前面有分岔路喎，左定右啊？你負責帶路喎，你仲要巡城馬嘅喎，大佬。咁多分岔路嘅？咦，有廣告牌喂，去到工人亞洲都有嘅，有冇搞錯喂？越野間車徑有工人亞洲嘅喂，做啊？以前喺度賣廣告啊，咁犀利嘅，做咩叫人鋸樹啊？衝樹啊，幾樹啊？嚇，叫人鋸樹啊？唔係話？喂，有提款機喎。有啊，有支付寶啊。有支付寶啊？有微信支付寶啊？有酸辣粉啊，濕酸辣粉啊有。有呢個嗰啲福州米粉啊嘛。小龍蝦。花雕斬啊先係。白灼海蝦。喂，3嚿水出唔到門口喎，老細，起碼成8、9嚿喎。一條根本重嘅3刀。哇，係，起碼成。仲有日本嘅北海道刺身帶子。哇，係咁犀利。跟住呢個熒光魷魚。哇，係，冚唪唥貴嘢嚟喎。椒鹽鮮魷。呀，係，有好食，有好食。膽固醇高啊！沙飛枝啊，好食。咁咪飲花茶咯。點翻個呢個雜魚湯，雜魚豆腐。雜魚，即係乜死魚俾晒你咯喎。係，屌正精華嗰啲有啲客全部下一代啊，冚家田鼠屌揼埋一齊嚟煲嗰啲啊。咁犀利？呢個家姐，呢個細妹，哇！要翻一幣啊！果然未吉陽一，哇！喺我而家望到下低。點啊？買啊諗住。嚟山木書院啦。山木書院，熟綠書院啊，我哋知我同啊。哦，而家又行到前面一個分叉位啦，左定右啊？行上山。冇錯，啱啦，講得最對確，直行就去上大墩廟啦。到咗我而家上廟仔墩啦。廟仔墩嗰度啦。左邊係咪廟仔墩？廟仔墩，哇！唉，真係有排行啊。慢工足啊！嗰個大廟，我哋去係咪大廟啊？廟仔墩啊，左手邊啦。好，見到呢個牌，我哋睇下肥仔行過去啊。郊遊徑，左手邊係上山。好，繼續。哇，好斜喎！千祈唔好學。哎呀，爭啲撲街添，真係輪到我撲街啊！我哋而家去個咩山啊？廟仔山啊 Just moment, please. Let me check. 即係上到嚟廟仔山啦。廟仔墩。廟仔墩，唔係佐敦，係廟仔墩。This station is 廟仔墩。哦，好啦，到咗山頂未啊？喂。哎 OK， 都話幾靚，喂，企到。企到，企咗喺度噶咯喎。好睇冇靚先，哇！果然真係好靚喎，見晒開開揚揚咁喎，好掂好掂好掂。嗱，大家就見到個釣魚翁啦，已經好多人喺上高啦。喺度幾多人喺度？係啦，行得我哋去。好，而家我哋去釣魚翁。望見家鄉啊！好。嗱，我哋即即望見呢個大佬啦，阿釣魚翁啊。嗱，唔係嗰個頭啊，呢個釣魚翁頭啊。點解叫釣魚翁咧？就話好似個頂帽咁，話好似翠鳥咁樣。不過都唔似，我覺得駝背佬啊啱啊，駝背風啊啱啊。唔好叫釣魚翁。好似個駝咁樣，又話龍脊都得，係嘛？呢啲任你噏嘅啫，係嘛？
你睇我哋阿美吉哥哥喺度等緊我，真係開心，等埋我先行。不過我唔等佢咯，行先。行啦，乖。行到下低叢林先。大低隊友嘅。正所謂真係旅行三寶，其中一寶又係隊友係嘛？隊友團友。誒，個仔拍緊片啊，飛到㗎嘛？可唔可以飛啊？飛唔到啊，太大風啊！帶咗個機翻去飛。學拍機。你而家邊度走啊？你哋行翻呢度走啊？翻呢邊走啦，係冇理由行翻條路啊嘛。通常都唔走回頭路㗎啦，所以嗰次。嗰度落去布袋澳啊？呢度落布袋澳㗎。我落布袋澳啦。試下先。我頭先你嗰個行平路啫。係啊，平路嗰度翻嚟啊！喺山腰度。我話你唔跟住我哋你行郊遊徑落翻去咩咋？唔係。好啦，開始行落去啦。我哋而家落山，因為風雲變色，天氣唔係幾好啊。肥仔話嗱嗱聲落山先，驚俾雷劈，因為佢成日唔孝順父母。唉，冇辦法啦，唉，叫佢孝順啲啦。哇，原來呢條路都幾崎嶇下喎。咁而家大家崎崎嶇嶇咁落啦，千祈唔好跣，呢度都90度懸崖嚟嘅，大佬你摸我喺度直插嘅，喺呢啲邊唔好喐啊，大佬碎石山石多。係話時話，我都係收翻個機先，如果唔係真碌 Q 咗佢執唔翻。嚟到呢個分叉口咧，我哋要分左右啦。咁我哋梗係跟阿肥仔啦，郊遊徑嗰邊就係單車徑，我哋就唔好啦，行呢邊安全。咁我碌落去啦，而家佢都唔追佢啊，費事追啊！佢咁好精力，我哋慢慢行，扭親無謂啊！有車係啦。極想就係跌落翻去就落去布袋澳。布袋澳。布袋澳幾耐啊？好快嘅，頭先我哋行咗半里呢度咯，我哋喺度咯。半個鐘到啫，布袋澳。係啦，嗱，呢個我哋 short cut 咋嘛，嗱，呢個你行馬路安全啲啊！嗱，呢度咁樣落去，我哋呢度落去咯。嗱，呢度咪落翻去布袋澳咯。係啊。你唔去翻田下度行翻上田下山。呢度落嘅係咯。行下低。邊度行翻？呢度行翻下邊啊？喺嗰度上山噶，跟下低，跟住少少斜路山呢度山路。你上到布袋澳喎，你唔落呢度？布袋澳喎。係啊，去到嗰度。去唔到，去到布袋澳咪要去翻呢度咯。你呢度兜翻出嚟呢度先去布袋澳咯。去到㗎。你跟馬路邊行到嘅。馬路邊啲又唔上山行啫，唔舒服。行山好過嘛？行山好過啦。咪係咯。行山行馬路。係咯。啲肥仔佬點咗行到氣都咳埋，行埋山路，先該行落去馬路嗰度啦。唉，上咗賊船，上咗賊船，真係唔識講，真係唔識講。點咗我？我偷聽你講嘢，終於行馬路。我大聲啲，上咗賊船，俾肥仔點咗上賊船。我偷聽到你講啊！使乜你偷聽啊？大聲講我。仲有幾多行啊？行死人啊！快3分1就落翻嚟。1/3。臨尾衝嗰段啊！衝嗰段。我等咗好耐啊，大佬。扯氣先，大佬。冇氣啊！冇氣搞錯啊！冇氣啊！生仔。
哦，呢個景啊靚啊，清水灣俱樂部。分類咧好多㗎，有好多鳳凰徑啊、馬路徑嗰啲咧，全部 search 向幾條嗰啲就係啊。你而家撳釣魚鐘，你可以一 search 到出嚟。我就係撳咗出嚟。嗱，所以而家你見到真係好清楚啊！呢個咧都有好多嘢嘅。哇！大幅度啊！你一揈下揈下。